各位你哋好，又係浩印保你飲得健康飲得簡單啦。咁今日咧想介紹咧就係桂花紅糖。咁桂花紅糖咧好多朋友咧同我哋訂嚟嘅嗰個用處咧就係愛嚟咧煮湯圓啦。咁啊，今次咧我哋就講下桂花紅糖有咩好處啦。桂花紅糖比較可以提神、益氣補血，因為有紅糖啊嘛。咁另外佢有個比較特別啲就係下火。你話點解要下火啊？咁因為太多人都係好夜瞓啊，精神唔夠，咁啊變咗好容易喉嚨發炎啊，話乾燥，啲皮膚都會出現嘅。咁咧桂花咧就有呢個下火，咁同埋咧有陣時咧攰得滯做到唔係好想食嘢嘅話咧。桂花紅糖咧都可以提供咧你嗰個提高你嗰個食慾能力㗎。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小朋友啊，你會發現佢成日都唔想食啊咁，或者係讀書讀到哇佢都好攰，佢唔想食嘢嘅，你可以沖桂花紅糖俾佢嚇，睇下會唔會佢飲完之後佢就會覺得我好似有少少肚餓，想食嘢喎咁。但係放心，唔會話又會肚餓得嚟食好多嘅，除非佢好耐冇食啦。咁今日係咁多，多謝你哋收睇。